如果咁巧撞正禮拜二嚟嘅話咧，仲可以試下呢個 Taco Tuesday。咁我就嗌咗 Salted Caramel 同埋 Blueberry Balsamic。大家好，我係蘇。今日呢集咧又嚟返加拿大溫哥華。咁呢集咧主要係想介紹咧我第二最愛嘅雪糕店俾大家。係啦，就係呢間 Rain or Shine Ice Cream 啦。咁佢哋而家咧係有3間分店㗎。如果我食雪糕嘅話咧，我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去 Ernest Ice Cream 㗎，但係間唔時咧都會嚟下呢一間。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啲 flavors 同埋啲價錢。如果咁巧撞正禮拜二嚟嘅話咧，仲可以試下呢個 Taco Tuesday。嗱，咁如果你買 cone 嘅話咧，就有呢3款嘅選擇。嗱，我呢個咧就係個 taco 啦，咁就嗌咗2球嘅。咁另外仲嗌多咗個 cone咧，比較茄汁。咁啊茄汁咧就預咗vanilla，咁呢個咧就成為6蚊。佢話呢個都好食，不過佢就中意 Ernest 嗰個多啲。咁我就嗌咗 salted caramel 同埋 blueberry balsamic。好，先試咗個 salted caramel 先，襯托埋啲 whipped cream 同埋朱古力醬。哇，個層次真係一流啊！佢呢度啲雪糕咧都做得幾滑嘅，同埋唔算太甜。跟住再試下呢個 blueberry balsamic，呢個有少少酸酸地，都幾開胃，唔錯唔錯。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